星光伴讀，一人兩代和一人兩制。作者馮偉剛。近日有位香港嘅網紅移居東莞7個月之後頂唔順回流香港，消息一出，走佬去到海外嘅黃絲就異常咁樣雀躍，借啲意狂踩大灣區嘅生活。其實呢一位網紅只係極個別嘅案例，筆者喺中山嘅一眾香港朋友至少生活咗1年以上，都過得非常之好。只係一年使公帑超過10億嘅香港電台話要支持香港融入大灣區，但係就從來都冇嚟中山採訪一下喺呢度生活多年嘅幸福港人。喺執筆前嘅一個晚上，同一班移居中山嘅香港朋友食飯，一台10個人要咗間房，冇最低消費，冇開瓶費，啲餸菜相當好食同埋豐盛，盛惠每人87蚊人仔，仲可以免費泊車。呢一間店名叫做浸月小樓私房菜，喺中山名校中港英文中學對面。筆者喺離開嘅時候，忍唔住同朋友講：喺中山使錢真係好有幸福感，性價比高唔再講啦，又可以講廣東話，好有喺香港嘅感覺。當然啦，呢一個私房菜只係喺一棟嘅小樓上面，對面係一間英文嘅中學校舍，唔可能好似喺中環國金中心食飯一樣，窗外係無敵嘅維港景。然而土生土長好似筆者咁樣，幾乎日日都可以見到維港嘅夜景，實在係冇乜稀奇。反而喺中山同一班香港朋友食飯，新知舊語，互相交換旅行嘅情報，享受美酒佳肴，成一大快事。順便講一句啊，我哋飲嘅都係寧夏出產嘅美酒，性價比亦都好唔錯。筆者亦都同朋友講，我哋生活喺一個幸福嘅年代，幼年嗰陣時唔使經歷打仗，只係要返鄉下探親嘅時候着多件衫，喺個袋度擺多啲藥油，以便一返到鄉下就將啲衫同藥油放低俾親戚。我哋經歷過國家比較貧窮同埋動亂嘅60年代，但係過咗10年，我哋開始考大學嘅時候，國家就開始改革開放，之後係高歌猛進，經濟不斷穩步發展，到咗今日食物同埋貨品供應不絕，國家係製造大國，任何民生用品都可以製造出嚟，價廉物美，咁樣先至有我哋今日喺中山嘅錢好使、菜好食、物質不愁嘅生活。我哋係經歷咗一人兩代，由國家相對貧窮一路走到豐足嘅新時代。當然，內地確實競爭激烈，好捲。不過筆者已經去到半退休之齡，冇興趣再喺職場嗰度打拼。更加重要嘅係，筆者以香港嘅微薄稿費收入喺中山消費，盡享一人兩制嘅好處。筆者雖然住喺中山嘅樓之中，但係日日都睇緊香港嘅新聞，瀏覽特區政府嘅新聞網，睇下有啲咩正式公佈。又不時上油管，即係 YouTube 睇下嗰啲走佬去到海外嘅黃絲點樣越彈香港，又係點樣無病呻吟。筆者曾經對本台嘅老總話：就算我今日依舊住喺香港，但係我亦都係透過新聞媒體獲得資訊，我亦都唔可能親身去出席政府嘅每一個記者會。咁樣我長居中山同埋長居香港喺獲取資訊上面根本就冇分別，唯一分別係用香港賺嚟嘅錢喺中山消費，幸福感好似火箭咁樣上升。當然，你一定要係網上工作，唔使每日準時返香港返工㗎啦，否則淨係通勤時間你都會非常之攰啊。然而，自從疫情之後，香港有唔少工種都係網上工作嘅。當然喺香港同埋朋友面對面食飯吹水，總係少不了嘅。筆者大約每個月返香港3次，平均每2個禮拜1次，順便享受特區政府嘅2蚊交通津貼，成一樂也。但係喺香港食飯就非常之受氣啦。筆者唔止一次喺晚上8點半之後就俾服務員提醒要落 last order， 最後落單，因為人哋最遲9點半就要閂門啦。見到香港飲食業今時今日咁嘅態度，筆者只能夠搖頭嘆息，或者飲食業界嘅議員真係要跟進一下。一人兩代令到筆者同埋身邊同齡嘅朋友深感國家今日嘅局面得來不易。所以喺2019年嘅時候，對於搞亂香港、壓制國家發展嘅黃絲黑暴十分之反感。一人兩制就令到筆者同埋喺中山嘅香港朋友們幸福感滿瀉啊！